嗱，上一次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啦風險管理嘅重要性同埋咧其中一個實戰策略啊。如果未睇嗰條片嘅朋友咧，都歡迎去之前嘅影片嗰度睇翻啦。嗱，今日會繼續講下其他嘅風險管理策略嘅噃。第二個風險管理嘅策略咧，就係設定一啲止蝕嘅規則啦，可以避免一啲災難性嘅虧損噶。嗱，例如可以從技術面上面做一個止蝕啦，例如啦跌破某一啲關鍵嘅支持位，例如可能跌破20天平均線啊，或者前低咁啊。咁第二咧就可以從基本面上面做一個止蝕，例如個股損失係超過15%，又或者 ETF 啊或者係基金嘅話咧，如果係虧損咗超過2成嘅話咧，就可以重新評估翻嗰個市場嘅趨勢啊。咁而第三個風險管理嘅策略咧，就係一個資金管理，就係 position sizing 啊，就係控制單一投資嘅影響力。嗱，呢個亦即係咧控制單一股票嘅比重，嚟到避免咧風險過度集中於某一隻股票。大家都可以參考下以下嘅法則啦，例如5% 嘅法則，亦即係單一股票啦就唔超過總資產嘅5%。另外就係1% 嘅風險法則啦，例如每次嘅交易啦最多只係承受1% 總資金嘅風險啊。嗱，記住啦，呢啲都只係啲參考嘅例子啦，大家都可以根據自己可承受嘅風險程度啦再去調整噶噃。嗱，第四個風險管理嘅策略啦就係對沖 hedging 啦，呢個就可以幫助你保護自己嘅投資組合啊。嗱，比較簡單嘅對沖方法啦，就係提高一啲避險資產嘅配置啦，例如持有多啲嘅現金或者係黃金咁啊。嗱，除此之外咧，市場上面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工具啦，可以俾大家去做對沖噶，例如好似窩輪啊、期權啊、期貨啊，或者啲反向嘅 ETF 咁啊。仲有第5個策略啦，就係要定期去檢視翻同埋再平衡一個叫 rebalancing 嘅動作啊。嗱，呢個應該每季咧都要去進行噶，就應該要檢視同埋調整翻啦，就確保自己嗰個資產嘅比例係合乎翻你原本定咗嘅策略啊。嗱，假如咧市場係極端波動，例如喺度暴升或者暴跌嘅時候啦，都應該要額外去到檢視翻自己嘅風險噃。除咗以上呢5大風險管理策略之外啦，大家亦都可以對自己嘅投資組合啦進行壓力測試啊 ，stress testing 壓力測試啦，亦即係模擬翻一啲極端嘅情景啊，例如可能2008年嘅金融海嘯啊，或者2020年嘅疫情崩盤啦，去到確保自己嘅嗰個投資組合，即使係最壞嘅情況都好啦，都係自己可以接受嘅範圍裡面。另外，亦都應該要確保自己嘅資產組合有足夠嘅流動性啊，呢個就係 liquidity management 啦。首先都要保持啦，有1至2成嘅現金啦，用嚟應付突如其來嘅開支。咁另外咧，亦都應該要避免過度集中喺啲細價股度啊，因為某啲細價股啦，佢哋成交唔多，容易咧會有流通性嘅問題噶噃。投資市場係冇穩贏㗎，咁但係只要嚴格咁控制風險嘅話咧，就可以令你喺市場裏面生存得更耐啊！嗱，最後咧就引用股神巴菲特嘅一句名言啦：第一條規則就係永遠唔好蝕錢，而第2條規則咧就係永遠唔好忘記第1條噃。嗱，希望今日嘅影片可以幫助到大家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呢類型嘅影片，就記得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仲有撳埋隔離嘅鐘仔，咁下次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㗎啦。我哋下條片見咯噃，拜拜。